哇！呢度真係好睇，呢度真係好玩，呢度真係好玩啊！咁啊好在咧，就我哋今日咧就帶 DJI 嚟啦。咁我哋帶 DJI Pocket 3咧就影相咧就拍戲咧就唔使拍得咁辛苦。咁啊呢度就非常之精彩，咁所以咧就留長啲時間俾大家睇啊！拍足1分鐘俾大家睇下呢一個500幾年歷史嘅呢個聖誕市場啊，非常之精彩。哇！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咁下邊咧又有一個聖誕市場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又係人山人海嘅地方，又係人山人海嘅地方，又係多鋪頭，又去睇下先。